前面有空位，我介紹要抌過去，咁所以搭埋咗一沓。咁樣同大家講翻少少嘅馬交，所以重要啲我就喺呢度講。只可以面交，只可以面交喺呢個嘅東鐵線嘅。咁跟住咧，因為就唔止收 Squishy 一樣啦，就會收翻啲分裝卡嘅少少嗰扎。咁首先呢隻個橙啦，就咁樣嘅冇級冇 defect 啦，咁啊都幾 soft 幾 Squishy 嘅。咁我買翻嚟咧就好似8蚊啦，而家收翻4蚊嘅啫，4蚊，冇錯啦。之後呢個嘅豆腐啦，咁啊前面呢度有少塊啊，咁都幾 soft 幾 Squishy 啦，咁如果噪音呢兩個啲 bubble 咯，冇錯。咁呢個我就 sell 幾錢咧？都係收6蚊嘅啫，我買翻嚟15咯，係呢個係 Eric 啦，咁啊買翻嚟好似22蚊咯，係咯，加埋運費好貴。跟住呢度有 Crest 啦，跟住呢位都係咯，咁勁 soft 勁 Squishy 嘅。咁呢隻我買翻嚟咧就20幾蚊加埋運費，我就唔計運費啦，買翻22蚊啦。咁我而家 sell 翻做10蚊啦，16啦，16號。跟住咧呢隻龜啦，咁都幾 soft 幾 Squishy 嘅，咁咧又有 crack 大 defect 啦，呢後面係好多 crack 啦。好識再 show 啦，詳細有 WhatsApp show 同埋 description box 會打得更加詳細咯，係啦冇錯。咁呢個咧就 sell 8蚊啦，咁啊好平咯，其實係極平。咁啱先咧我就嗌個 fans 去分類啲分裝卡邊啲要邊啲唔要啦，而家佢分類好，叫我 cut 機去睇下得唔得。咁跟住呢個 waffle 啦，咁因為個 license focus 冇錯係有個半字嘅，不過敷晒個 defect 咯。我見人咧都係有少少 cut 有 defect 就 OK 冇 OK 嘅，佢就係就 sell 翻，佢就 sell 40蚊咯。而家好多 cut 好啲，有好多 defect 我會俾翻 OP 同埋有呢個 double package， 同埋咧有彈性電話繩啦，咁啊 sell 20蚊啦。之後呢個 melody 呢啲有少 crack 冇錯，跟住呢邊都有少少啦，都 soft 都 Squishy 嘅。咁咧我而家就 sell 翻，我買翻嚟就20蚊嘅，咁我而家就 sell 翻，係真係格仔買20蚊，而家就 sell 翻12蚊啦，係12，更平啦其實收得係真係嘅，係咁呢個啦，咁樣嘅，咁樣一個洞啦，咁後面我係印咗個黑色嘅嘢啦，我唔知咩事。focus 3蚊啦，呢個3蚊啦，冇錯啦。跟住呢個嘅水唔係水，係蛋黃角，好 soft Squishy。呢邊咧都 OK 啦，有個 license 嘅，調轉咗，佢而家 focus 唔到啦。OK 啦，我唔知啦。咁有 license 啦，如果唔清楚嘅 WhatsApp show 喺呢度。都見到啩？而家13.16 SANRIO 唔知乜。OK Squishy 嘅，咁呢隻就係10蚊雞啦，8蚊啦嚇。跟住係呢隻所有軍人拖鞋，咁個幾收幾 Squishy， 好多 crack 啦，1蚊啦，係1人2蚊，如果冇人要當 extra。呢個嘅 bread 啦，咁啊好多 crack defect 嚇。咁咧我見人哋咧勁多 crack 勁大個 crack defect 咧，差唔多個大 defect 搞到爛咗咯，都收20咯，而家收係10蚊咯，係勁平。跟住係呢個斷咗嘅呢個雪糕啦嘛，咁樣嘅，咁都係今日俾我整斷啦，咁啊 OK 啦。有啲 crack 啦，跟住都係 OK 啦。就我買翻嚟就15蚊嘅，而家就 sell 翻做5蚊雞5蚊，6蚊啦6蚊，冇錯6蚊。跟住我擺度，跟住咧就係呢個蘑菇啦嘛，勁到 crack 係咯，下面好多 crack。咁上面都有 crack 啦，咁跟住咁樣，咁呢個就幾錢咧？咁啊1蚊啦，有人要1蚊，如果冇人要就 extra。即係呢個蛋撻啦，咁啊極 soft 極 Squishy，唔係極嘅，咁3蚊啦，係啦。咁跟住喺呢個雪糕啦，勁少見到呢一隻。sorry， 咁咧 OK Squishy 有呢個扣嘅，咁呢個就6蚊啦6蚊，跟住係呢個係長發包，咁我記得呢度係大 defect 咯 ，focus 大 defect，跟住都幾 soft 幾 Squishy 啦，後面有啲 crack 有啲 air bubble，咁呢隻就收10蚊啦，買翻嚟都幾貴，買翻嚟好似20咯，跟住咧就呢個嘅賓啦，咁有啲 crack 嘅，咁呢隻就4蚊啦4蚊雞嚇。即係馬卡龍都 OK 收 OK Squishy 橙色嘅，有少粒皮啦，跟住有啲 air bubble 冇啦，又 OK。咁呢個就12蚊啦12啦嚇，今次真係好平咯，因為我買啦。呢個水溫泉賓啦，勁soft勁 Squishy，跟住後面係敷晒 crack 嘅 focus。嚇，咁咧而家又 sell 翻去做10蚊雞啦，係之前想收12嘅，係應該係10蚊啦嚇。好遠啊啲 Squishy， 咁咧首先跟住有2個嘅手指餅，呢個 crack 見唔到，跟住呢邊有一對大 defect，冇錯，都幾 soft 嘅 Squishy 嘅，跟住係呢個嘅多啲 crack，不過 Squishy 啲，咁咧單個買
就10蚊一隻啦。如果兩隻一齊買嘅就18蚊，如果單個買就10蚊，如果兩隻一齊買就18，冇錯。呢個單嘅 Squishy 數位先，所以我 cut 機啦。即係呢隻嘅水棍啊咁，因為呢 Squishy 擺得好遠，所以而家推咗入嚟先 cut 嘅啫。有睇，即係啲冇咗佛之後，上面好多 quest， 勁大嘅 defect 同埋 quest， 好多 quest defect 咯，跟住咧好收嘅 Squishy， 唔係好收，唔係好嘅咯。跟住後面有少少發發地黃啦，不過前面係冇嘢嘅。咁呢個我就 sell 翻佢做10蚊啦，賣翻去好似15咯，係啦。咁跟住咧係，sorry， 呢隻鏡凍啦，就係呢間手呢個，擺喺度先。跟住勁 soft， 唔係勁嘅，都幾 soft 幾 Squishy。呢有啲 cracks 啦，喺呢邊。OK 啦，都唔係好多，後面比較多啦。咁呢個就幾錢咧？咁呢個我就 sell 做6蚊啦，冇錯6蚊。跟住係呢個嘅拉拉年糕，都有少污糟嘅，都好拉拉咁樣。OK 啦，咁跟住呢個，呢個冇嘅，係。跟住呢個就 sell 翻做16蚊，買翻嚟26嘅，一收16，勁平，平咗許多。跟住咧呢個嘅 melody 呢個大 defect 咋，呢啲 quest 都幾收嘅 Squishy 嘅，幾 soft 嘅 Squishy， 6蚊唔係8蚊啦，8蚊啦。呢隻啦就7蚊啦，7蚊啫，18蚊啦，8蚊啦，sorry， 8蚊，都幾收嘅 Squishy 嘅。咁8蚊啦，咁只可以飛一下。跟住係呢隻嘅 peach 啦，咁啊有啲 quest 呢邊啊呢啲啦都係。都 soft 到 Squishy 嘅，不過呢邊有少硬咯，不過係冇嗰個 crack 嘅。呢個就 sell 翻做10蚊啦，喺買翻嚟係訂翻嚟係25咯，喺 L 度訂25咯，sell 翻10蚊啫。跟住係呢隻嘅豬髀雞嘅賓啦，呢啲係得咗咯。跟住前面上面呢啲咁樣咯，咁呢就5蚊啦，呢嚿嘢啦。我係勁想要但 sell 唔出，我覺得我 sell 唔出咯。有少污糟啦，咁啊勁啦！佢啲味咧，一玩完隻手咧就好大陣味啦。咁呢隻就4蚊咯。跟住有 squid toy 啦，就8蚊嘅啫，好 squid 嘅都係啊。咁佢甩過出嚟之後，我攝翻入去之後變成咁樣，即係一半攝唔到咁樣咯，所以就變成咁樣，係8蚊。跟住咧鎖蛋，呢度有啲 quest， 跟住後面都有好多。OK 啦，咁都幾收幾 Squishy， 有聽有波春嘅2蚊啦，2蚊啦。跟住係呢個嘅，我唔知點讀啦，係咪我唔知點讀，係咁我買翻嚟就65嘅，咁我而家就 sell 50蚊啦，咁嘅，好大個啊，都幾收幾 Squishy， 喺隔離呢度有大 defect 咯，所以就會收到咁平咯。如果唔係我收60咯，因為咁多塊嘅問題，所以就50蚊嚇。跟住係呢個嘅 melon bread 啦，唔知點讀，我係唔知點讀，都幾收幾 Squishy 嘅。咁我係開個 OP， 但係我用咗膠紙黐住㗎啦。咁我首先捉開 defect 啦，咁我買翻嚟就32，而家收翻22啦。22足足平咗10蚊雞㗎，之後就收翻啲嘅分裝卡啦，分裝卡先有呢一張嘅美少女，我唔知咩啦，總之我唔知。咁啊啦就1蚊一張啦呢啲，買多平多1蚊一張呢啲啊，咁都幾靚嘅。所以呢兩隻係3張都係重複，係勁多重複咯，係 Alice 黑白雪公主，即係呢隻嘅 Freya。